大家好啊！今次會同大家去試下一間比較新派嘅中菜廳，位於金鐘港島香格里拉酒店嘅明月啊。餐廳主打新派嘅福建菜啦，餐廳面積就唔係好大嘅，個感覺有啲似入咗一間貴賓室咁樣。室內嘅裝潢咧有一種清雅嘅東南亞感覺，以柔和舒適嘅燈光去營造出一種城市綠洲嘅感覺。咁今日咧就會試下呢一期主打嘅菜單，名為福建傳統美食朝聖之旅。咁由一套福建特色頭盤以及係一個湯羹作為前菜啦，然後就會有4道主菜，最後就有一道甜品嘅。明月顧名思義咧，亦着重茗茶嘅一環嘅。餐廳咧精挑細選多款嚟自中國各地嘅茶葉啦，而我哋就揀咗呢一款福州嘅茉莉花茶，飲落咧就帶有清純嘅芬芳花香。第一道前菜就係呢個福建特色拼盤啦，總共有5款特色小菜嘅，每款咧造型都相當精緻而且有特色，所選用嘅材料咧都非常適合作為開胃嘅頭盤小菜嘅。進食嘅次序都有講究㗎，因應翻各款小菜嘅濃味程度啦，由順時針方向食過去嘅。咁第一道就係呢款經驗製過嘅南瓜片啊，食落去整體嘅味道偏酸，有少少接近係食緊好似酸薑嘅味道啦。第二道就係酒釀聖子啦，咁聖子食落去呢個質感啱啱好啦，帶點煙韌，而且咧帶出淡淡嘅酒香，夾雜住切成薄片嘅青瓜去食，感覺好清新。接住落嚟咧就係山楂凍啦，同埋呢一個香酥盒。香酥盒用上咗非常之薄脆嘅外層啦，包住豐富嘅餡料，食落去層次感豐富噶。至於山楂凍咧，將山楂做成呢個啫喱狀啦，食落去咧有清甜嘅山楂味道，口感都相當唔錯嘅。最後呢款閩南香卷咧，外層炸得好香脆，而且內裏嘅豬肉餡料飽滿啦，食落去有少似越南春卷嘅感覺。食完特色拼盤之後咧，就係呢個帝王蟹肉魚肚羹啦。魚肚羹嘅黏稠口感咧做得啱啱好啦，有少量嘅蟹肉、少量嘅蛋花、蘿蔔絲以及其他調味料咧，做到有海鮮羹應有嘅鮮味啊！味道咧唔需要再加醋，已經啱啱好啦。嚟到風味小菜環節，第一道咧就係醬油水煮大烏賊，加入咗大量嘅香蔥、芫茜等作為調味啦。醬油係一款比較特別調製過嘅海鮮醬汁，食落去咧比起蠔油再淡味少少，冇咁鹹嘅。咁烏賊食落去個口感煙韌適中啦，不過咧如果再入味少少就會更加好食啦。第二道風味小菜就係焦糖洋葱汁燒 A4 牛三角，咁作為餐廳嘅招牌菜式啦，亦都係成個套餐裏面最好食嘅一道菜嚟㗎。經過慢火烹煮嘅 A4 和牛咧，配以焦糖洋葱醬，令到個外層咧帶點焦脆香甜嘅感覺，內裏包住飽滿嘅肉汁，鬆化可口，再加埋少少葱花同埋檸檬汁作調味咧，令到整道菜升華至更高層次㗎。所以咧，即使嚟到唔係嗌呢個套餐，呢一款絕對係必點嘅菜式。主菜就係海鮮福建麵啦，麵質有少少似蒟蒻麵㗎。咁海鮮材料就包括有呢個虎蝦同埋鮮魷。眼前咧呢個係1人1碟嘅份量嚟嘅。咁當中咧個虎蝦口感食落去就爽口彈牙，非常新鮮。然後呢一道就係蒸釀豆腐盒拌生蔬菜啦。豆腐盒裡面咧釀咗啲冬菇同埋蘿蔔粒嘅。咁如果個豆腐皮咧再走油炸得香脆啲就更加好食啦。甜品可以選擇花生糖手工黑麻糍，係一款比較傳統嘅福建甜品嚟㗎。而另一款選擇就係芋泥冰豆花。咁芋泥冰豆花嘅質感咧做到好似普遍嘅豆腐花咁樣啦，差唔多。咁食落去都尚算香滑嘅，當中有少少杏仁味啦，拌上雜果同埋無花果去食。至於花生湯就同廣東人食開嘅花生糊好唔同，花生冇磨碎啦，而係做到有粒粒嘅口感。至於黑芝麻食落去呢個麻薯咧，芝麻味道都出嘅，煙韌口感尚算可以。整體嚟講，成個套餐最好食就係嗰款招牌菜式焦糖洋葱汁燒 A4 和牛啦，帝王蟹肉魚肚羹都做得唔錯㗎。
食完晒咁多道菜，基本上都飽咗噶啦。而呢一個套餐現時經 KKday 預先購買，每位係988蚊嘅。我將套餐嘅有關嘅資料詳細內容咧就擺咗喺資訊欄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睇下。最後多謝 KKday 同埋港島香格里拉酒店今次嘅邀請，希望日後有機會再同大家去試下更多唔同類型嘅餐廳。中意今集分享嘅朋友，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我嘅頻道。我哋喺下一集嘅內容再見，拜拜。